好啦，各位听众，各位摔角迷，咁嚟到我哋呢个摔角时报，我哋呢个节目会讲 WWE Impact ROH 新日本，总之任何同摔角有关嘅嘢，我哋都会讲。咁我就系你哋身处喺加拿大嗰度嘅节目主持人啊 ，Rick。哇，你做咩掠嚟啊？我哋香港嘅 Johnny 啊，唔知啊，唉，今日就出咗去咁样啦。今天就我們這邊星期六，但是在現在你們香港那邊的時間就已經是怎樣11月25號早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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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今天會做些什麼星期日？今天我回家吃飯，即回我爸爸媽家裡吃飯。哦，就陪爸爸媽吃飯這樣 OK。 是啊，我就今天走出去，咁又要睇一睇只左脚，睇医生。点解咧？筋膜炎，咁就走去医一医。咁啊，如果大家几年之前有听过我小弟做咗个 MMA 节目叫《格斗实况》咧，都知道有一个，即系如果仲记得啊，我有一个 partner 叫阿 Jackie 嘅 ，OK， 咁佢而家做咗医生啦 ，OK， 脚科嘅医生啦。咁又系啊系啊，咁又筋膜炎就今日就俾佢拮咗几下咁样样，哦，即系针灸拮几下咁样样啦。而家西医都玩针灸嘅，而家唔系净系中医噶，啊，嗯，咪拮咗我个Achilles tendons， 即系后边脚跟嗰度啊，就有少少肿，咁又要去搞一搞，咁啊应该要搞多几个礼拜。咁啊，先至可能會好啲。咁就頭先啱啱先敷完冰，咁又但係都出去行下啦。就因為 Black Friday 啊，我哋香港你哋有冇啲咩 Black Friday sale 啊？有冇啲？梗係冇啊！香港冇咩 Black Friday。啊，咁樣樣㗎，即係應該要搞多少少啲所謂 promotion 啊之類咁樣。咁又去谷下啲 sales 啊嘛，即係學我哋呢邊咁樣，周不時都有啲什麼 promotion， 又 Black Friday， 又跟住又唔知啲咩節日，又有啲咩減價之類咁樣。咁都有嘅，但係不定期啦。香港啲減價通常都係季尾啊、季盛。我成日想買個部新嘅 mon， 因為我依部 mon 都舊舊地啦 ，OK， 打起機上嚟都唔係咁。咁即系啲画面都唔系咁靓，咁但系就奈何啱啱使咗成2000多元翻嚟香港，变上咗而家真系使多少少都唔敢，就算而家你 Black Friday 减价都系，唉，忍住手走入去啲电脑铺度睇，得个望字望梅止渴。你咪等佢咩啦？佢好似你哋嗰边点都圣诞节嗰啲有减价啲噶嘛？博圣地嗰啲一定减噶啦，不过唔知减几多嘅啫，咁啊要忍下手啦，暂时咁，但系就睇下明年我所谂个计划睇下成唔成功啦，成功咗嘅就 OK 嘅，但系言归正传，我哋今日玩新意思，我哋啊 Johnny。今日咧，我哋就试下就揾啲比赛啦。我哋两个做一啲叫做广东话嘅评述咁样啦，即系小试牛刀啦。就做得唔好嘅，大家唔好见怪，因为我哋都系第一次做。咁啊，希望今次做，跟住咁啊 keep 住都继续揾啲比赛做下咁样。即系我哋又唔会特登拣一啲好热门嘅，即系暂时嚟讲啦，我哋可能会拣一啲indie 方面比较多人注意嘅。即係唔會太多人睇過，咁我哋咧就想再加埋我哋嗰個評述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咧令到你增加對於其他團體嘅比賽嘅注意力咁樣咯。嗯 ，OK， 等先啊，加埋我哋嗰個評述。OK， 好嘅，因為我要開個 link 啊，因為我要 OK，等先啊，個評述。OK， 搞掂。OK， 好啊，个 link 我开咗，咁又再将我哋嗰、那个等先啊，放上去先 ，share 咗出嚟先，等人哋知道我哋搞呢啲咁嘅嘢，系俾我哋啲听众知啊，唔系俾得太多人知啊，因为费事我惊版权问题啊，知一个
North East Wrestling 会唔会揾我哋嚟找数啊？因为呢一场就系啊响 North East Wrestling 嗰度打嘅，打几个礼拜咋？好似唔知两个礼拜之前打嘅。OK， 咁啊呢一场 Ray Phoenix 对呢个 Kenny Omega。阿 Johnny， 你之前未睇过嗬？其实我偷偷地睇咗一次啊。OK， 咁点嗱？因为我哋响琴日啊，唔系琴日。前日我哋倾我哋做边场比赛嘅时候，我有三个 idea 嘅，但系到最后就拣咗呢一场。咁点解阿 Johnny 你会拣呢场咧？因为其实我自己有另外一个选择，就系 AK 对一个Seth Sabre Jr. 嘅，但系就后来就你话不如做咗 Kenny Omega 同埋 Ray Phoenix 呢一场先啦。其实点解会拣呢场先咧？你系想因为咧第一就我哋嘅第一次做啦，咁啊同埋观众或者听众咧都第一次听啊，咁咧佢最好咧就俾啲有接触过摔过或者接触 Indy 嘅话咧，其实佢点都听过 Kenny Omega。同埋 Phoenix 呢啲嘢，咁相對嚟講，可能佢哋熟悉啲，睇嘅投入程度會大啲。咁我哋做我哋嘅第一次嘅時候咧，即係會易入手啲。我自己覺得，即係如果第一次我哋揾一啲大家都熟悉嘅人嘅話咧，咁可能大家聽個興趣都會大啲。但如果你第一次就揾一啲咁 hardcore 嗰啲咧，我驚啲聽眾咧，佢未習慣我哋嘅風格嘅時候咧，都唔想睇。嗯，咁我哋讲清楚我哋嘅做法先，我哋嘅做法系会就系、是、而家咧，只要你哋喺我哋 stream 嗰即系呢条 stream 嗰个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会见到系我放咗呢条片嘅 link 上去，即系 Kenny Omega 对 Ray Phoenix 条 link 上去噶啦。OK， 咁你哋就可以开咗条 link 先，然之后就pause 咗佢。拉到去最头 ，OK， 跟住我阵间倒数5、4、3、2、1之后，我哋就大家一齐揿 play， 跟住就大约即大家都会同步咁样样一齐睇，咁就我同阿 Johnny 就边睇边讲咁样样啦吓，咁而我亦都会摆住个 stopwatch 响我哋个画面嗰度，咁啊大约知道系我哋嗰、那个。進度啊，係會去到幾多噶啦 ？OK， 咁啊，就咁樣樣啦。OK， 咁我哋就試下啦。OK， 嗱，咁阿 Johnny， 你已經係開定咗個 link 噶嘛？係咪？係啊，係啊。OK， 嗱，我哋而家倒數啦，五、四，即係我話一撳嘅時候就先撳啊。OK， 五、OK、四、三、二、一，撳。OK，OK， 系play紧啊，而家 OK 啦 ，play 紧噶啦 ，OK， 我系 Ray Phoenix 出场噶啦，而家阿 Ray Phoenix 出场，但系讲到 Ray Phoenix 咧，我哋补少少新闻先啦，因为今日有单嘢系关于阿 Ray Phoenix 嘅，就系条友琴晚琴晚有一场比赛 ，OK。好似应该系喺 CMLL 打嘅，我要 double check 翻，但系咧就受伤。佢就系一个 groin injury 啊 ，OK，groin 中文应该系惨啦，中文应该系点解释咧 ？groin 等先啊，唔系你不如讲边个部位上半身下半身边度？系下体啊，下体脚定系咩啊？近等先啊，近股骨嗰个位置啊。哦，嗰、那个胯下嗰只胯，即系嗰个大髀內側嗰啲係咪？嗱，我根據依一個 Yahoo Hong Kong 佢個字典咧，就叫做腹股溝啊。腹股溝。係啊。OK。OK。OK。咁啊。我嗰啲就咩嘅喎？嗰啲會影響到佢跑啊，成日啲要喐㗎嘛，係。意思就係話佢做一招diving move。咁又應該係喺擂台飛落去場內嘅，咁就攣落地下，然之後就唔知點樣攣咧，因為我冇睇到個 video 啦。咁就就咁受傷，咁就變相咗就好似話要唞一個月，所以下個月咧原本佢哋 MLW 嗰邊咧就有一場係佢拍住佢大佬
Pentagon Junior。Pentagon Junior。啊，因為佢哋兩個而家係 MLW 冠軍嚟噶嘛，雙打冠軍。Tag Team 嘅冠軍，係啊，冇錯。係啊，雙打冠軍嚟噶嘛，咁佢哋好似唔知十幾號就應該要對住 Hard Foundation 嘅。咁、但係就而家依一場咧都要要可能要改 planning 啦，可能要取消定 whatever 啦。OK。咁啊，但系而家就 Kenny Omega 出场系啦。而家我哋有 Kenny Omega 出场 ，OK， 咁啊冇带条 IWGP 重量级冠军出嚟啊。其实好多好多其他啲 show 啊，有时我睇啦，譬如Jericho 嗰个游轮啊，或者有时啲 Indy 咧，佢都唔带，可能唔知系咪叫佢唔好攞啊，定还是佢自己觉得都冇，都唔系defend 嘅，咁就。攞出嚟，甚至乎以我覺得啊，以我覺得啊，可能佢 keep belt 根本就留喺日本，都冇攞過嚟。或者係咧，不過我記得啊，以前咧我哋睇日本摔角嘅時間，嗰段時候咧，即係譬如全日本啊、NOAH 嗰啲咁嘅嗰啲咁嘅比賽咧，好多時譬如無論三冠王又好，或者GHC 嗰啲重量級冠軍都好啦。往往佢哋只會係喺一啲冠軍賽嘅情況底下先至會帶條 belt 出嚟嘅。係啊，啱啊。咁我唔知同係咪阿 Kenny Omega 又學依一樣嘢啦。咁同埋反正你帶條 belt， 即係你帶少條 belt 少啲負荷啊，係咪先？係啊。現場都啲觀眾開始又嗌 delete 嗰啲嘢啦。咁我諗佢哋開始都接受。他們是 Elite 就不當他們是 Bullet Cup， 因為他們都說了自己都不是 Bullet Cup， 是的，已經分拆了出來了，已經 是的。那我們現在準備一個 Kenny Omega 對著 Ray Phoenix， 這一場呢聽過很多人無論是 Dave Meltzer 啊，又或者是其他一些有看過這場比賽的人呢，都是將這場評價得很高的。OK， 啊係喎，我都唔記得咗有一樣嘢，我要另外自己開個 stopwatch 俾自己，因為而家你哋睇緊嗰個 stopwatch 咧係 for 你哋跟隨進度啫，但係我跟比賽進度咧嗰、那個 stopwatch 我都唔記得咗開，我都死啦！你要開啦，比賽啱啱開始咗啦，而家大家兩個 headlock 住先啦，跟住 Kenny Omega 就轉咗一個 headlock 啦，跟住反落嚟，一啲好基本嘅平時睇一啲。摔角的開頭的一個設計，不過係啦，互相對望啦，都係一啲。Ray Phoenix， Ray Phoenix 又嚟一個head scissor 咁樣啦。OK， 通常呢啲我成日覺得啦，呢啲咁嘅即係先 lock up 啊，再 head lock 啊，再反低個人有夾頭呢啲咧，其實係即係十場呢啲尾二 fan 啊，尤其是啲新日本啊或者啲 indie 都出嘅，但你次次都知道佢做乜，但次次你都會有啲咁嘅氣氛出到嚟。唔係，因為即係呢啲始終都係 wrestling move 同埋嗰個 psychology 咧，講緊係你點樣去即係消耗對方嘅體力啊之類咁樣咧，咁啊都係靠呢啲啦。咁而家你哋見到就係 Ray Phoenix。原本就扭阿 Kenny Omega 隻手，但係就俾阿 Kenny Omega reversal。而家 Kenny Omega 一個 chin lock， 咁啊慢慢將阿 Ray Phoenix 啲體力就消耗住，因為你呢啲咁嘅 chin lock 咧，你箍住你個下巴同埋條頸側邊兩邊位置咧，係會影響到你嗰、那個。你條頸側邊兩條大動脈，你的 circulation 點樣去上個，即係你血液點樣上腦咧，係會有點而影響嘅，咁啊會令到個對手會有少少暈啊之類咁樣咯。嗱，依一下咧 double drop kick 咧，哇有新意啊！平時呢啲 double drop kick 都係又係嗰啲大家踢完之後擺下 pose， 今次 Ray Phoenix 咧就你 drop 完之後，我即刻再嚟一個。drop kick 就踢咗 Kenny Omega 落去，咁啊下手 Kenny Omega 都有少少即系突如其來，估唔到啊，系啊，嗱而家咧準備應該就好快啊 ，Lucha 嘅風格就唔係喎，竟然 Kenny Omega block 咗，都唔係嚟一個 Hurricane Rana， 哦呢邊飛落去先真嘅嚇 ，Phoenix 嚟咗嚟一個 Suicide， 都唔係 Suicide Dive 係呢個 Suicide Dive 嘅 set up， 又係一個滾翻咁樣撞落去，撞到阿 Kenny Omega 成個飛落去。連埋阿 Phoenix 一齊飛落去個鐵塔嗰邊個，
我谂呢一招应该叫 Suicide Santon 咯，我谂我叫做 Suicide Santon。Yes yes yes。我谂我 call 错名嘅有可能，因为头先阿 Kenny Omega 嗰下系，即系佢系估到阿 Ray Phoenix 系会做一个 suicide dive 咁样样，跟住佢系即刻翻上擂台谂住 cut off 佢，但系点不知 Ray Phoenix 原来谂嘅嘢比阿 Kenny Omega 仲快多一两步，就即刻闪开阿 Kenny Omega 嘅 reversal， 即刻嚟一个 head scissors 咁样样，然之后再 set、oh. 再嚟 set up 翻佢一啲 suicide dive 之类咁样嘅招式，但系而家就我、oh. 又撞铁栏，哎、我始终对呢啲铁栏都即系比较有情意见，我都系觉得佢哋好睇啲啊，好过某一间公司咧用嗰啲黑色嗰啲围栏咧，嗰啲撞落去咧好实正，冇嗰种平平声嗰种咁嘅感觉。你觉唔觉？即系你撞落铁栏度，哪怕真系伤定假，即系定系有 protect 都好啊，佢始终我觉得个视觉效果好啲，我中意铁栏。佢哋嗰啲咧嘅就叫做 safety guardrail 啊嘛，即系讲紧 WWE 嗰啲。都系啊，喂，似乎有个大 spot 会出现啊，场外。死，等先睇下是是。好似上滑梯啊，我觉得嗰个位。系好似上。喂，等先 ，Ray Phoenix。今日啦，哦 ，hold住，做唔到，唔通 power bomb，power bomb 咩 ？power bomb，power bomb 咩上滑梯度？就系我讲嗰条上滑梯啊。上滑梯。哎哟。但系嗰条所谓嘅上滑梯睇落去啊 ，OK， 系咪铁嚟噶，大佬？应该系铁嚟噶啦，都 steel 啦，点都。等先，望清楚先，好有少少似系 steel 啦吓，哇！呢啲好痛嘅呢啲。无论你点样听声都知道系硬啦。哇！真系。而家裁判就喺上边数噶啦，呢啲点都要噶啦，即系你。你呢啲場外呢啲嗱，第一講翻啦，佢而家美國呢邊 Indy 咧，佢場外就數十下嘅，咁、就唔同日率嗰啲數好廿下，咁所以其實相對嚟講咧，可能佢數每一秒之間咧係會耐少少嘅，咁但係你個即係要記住係十秒，如果佢上唔到嘅咧，佢就輸。嗯，不過喺美國嗰邊上咧，都有一間團體係用廿秒嘅，嗰間就係 ROH。哦、oh, yes. 啊，系啊 ，Irish 都系用廿秒 ，OK。未来战士音乐嚟啦，系啦，将呢一个 Ray Phoenix double drop kick 踢翻出去，跟住而家 OK， 准备佢个未来战士 ，OK， 呢个未来战士嘅呢一个都唔系 suicide top 皮添啊，呢一个，哇，哇，佢今日呢个比赛场地，除咗擂台。下面有一塊箭之後，其他地方是沒有箭，就是他剛才落那一下有機會可能會整傷他之前在之溫整傷到腳踭、看看他怎樣 landing， 如果他是 land 得 perfectly 的，是剛剛對正 Ray Phoenix 他個人本身的，那就應該都冇乜嘢嘅，有阿 Ray Phoenix 想下低戰住，咁應該冇乜嘢嘅。但係如果你有少少係個角度偏差咗嘅話咧，咁咪會比較上危險啲嘅。比賽佢會唔會做一個 finish 咧？哎，呢招暴打，其中一招息力搶，接暴打，好啦 ，kick out 咗啦 ，kick out。呢段时间应该都是 Kenny Omega 占上风的了，你 Ray Phoenix 又吃了一下刚才我们所说的场外的 Power Bomb 在个花道那里，跟着再吃多一下刚才未来战士那一招的空中技，你这段时间你 Kenny Omega 一定是按住攻，争在他攻他哪个位置，现在疑似呢就攻他刚才呢被这个 Power Bomb 攻击过的那个颈或者即是背部那里，即系成条脊椎嗰啲咁嘅位置咧，大约系系啊。而家阿 Ray Phoenix 想挣扎，但系唔得啊！依家佢 kick out， 哇，好少见 Kenny Omega 出呢个坐背式颈锁。呢个系一个 camel clutch， 都系攻翻佢。我哋头先所讲佢成条脊椎嗰啲位置，而家系。而家 Ray Phoenix 最傷嘅都係嗰個位啊！咁樣挫佢其實好危，其實真係挫親。哇！而家加埋鎖埋隻手添，係啊，令到佢唔可以喺嗰邊掂到繩啊！最主要呢個做法。
同埋另外一個作用就係、是你可以利用對方嘅手，即係個嗰、那個 shoulder blade 同埋嗰個膊，即係你 bicep 嗰個位咧，你扣住曬你兩邊條頸，就同我哋頭先所講嗰個 chin lock 嗰個效用係其實係差不多嘅。嗯，啊，好啦，而家 Phoenix 都係叫做掙扎下啦，都挨打啦，俾人叫做針對住佢個背脊噶啦。啊，啲零碎嘅拳，開始出手刀啦。哦，啊，墨西哥選手咧比較少好似 Phoenix 咁出手，通常墨西哥選手啲手都係正面一拍落去心口嗰。Well, Phoenix 佢同佢阿哥依一個 Pentagon 穿越近已都有冇三年時間啦，都枕住喺依一個美國嗰度打咧，咁啊變相咗佢哋都融入咗好多啲美術嘅風格，咁所以佢哋叫做幾全面。喂 ，You can't escape moonsault 出咗啦 ，kick out 兩下之內 kick out 咗，係啊。暂时其实 Kenny Omega 呢段时间都吓、啊、出咗好多啲 signature move 噶啦、嗯，但系应该以我睇下冇咁快可以搞掂 Ray Phoenix 嘅，因为始终你呢场都系 main event， 你 Ray Phoenix 咁快就输俾你嘅，我话啦，掉出咗，掉出嗱，有好多人啊都忽略咗呢一个 pinfall 嗰个效用啊 ，OK， 因为如果即係譬如一啲 amateur wrestling 咧，一啲 pinfall 咧，係你成個人壓落去，而你下低嗰個人要 kick out 或者 shoulder up 咧，其實都係要用力嘅。所以其實你下低做 kick out 啊，或者shoulder up 嗰啲動作，其實都係對於你體能上嘅一個消耗嚟嘅。但係就試哇一下呢、這個係啊，要 bad drop。Barely to back suplex 啊！依一下系，啊，即系好似你头先见到阿 Kenny Omega 咁样压成个人压埋去咧，你 kick out 咧，你都要用力嘅，所以唔好睇少一啲 kick out 嘅动作，其实都需要一啲体力啊咩样嘅。好啦，开始又系首刀时间啦。啊，首刀 ，boom！ 哎，回敬一下，哎呀，一下我一下，再嚟首刀。哇！白聲啊，大佬。喂，但係其實聽阿 Ray Phoenix 佢手刀嗰啲聲，佢手刀都唔輕嘅，佢對。係啊。哇！呢下應啊，冇得喐啊，再嚟得下。整啊！三連發啊！佢呢個肉將成邊？喂，嗱你啊，反擊！哇！頭槌！頭槌！頭槌！竟然係頭槌！又係頭槌哦！哇！連續兩下，我好少見 Ray Phoenix 出頭槌啊！係啊，我都係第一次見。平時同埋出其不意啊！呢下轉身係啊，依啲咁樣類似啊 Yoshihiro Tajiri 依啲咁樣嘅招式，通常都係用elbow 啊back 哦一個 cutter。其實你睇呢兩個人打咧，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咧，佢哋嗰個即係個翻滾動啊，唔係叫翻滾，即係翻。即前空翻或者後空翻，即嗰啲翻騰動作兩個都係好勁，所以你見到有時佢哋招前招後嗰啲，無論係避你嘅招啊，或者出招之前嗰啲 set up 你係覺得即好 dream match 咁樣，即係兩個係靠呢啲翻滾嘅動作。其實 Kenny Omega 佢不嬲嗰啲速度都係好快，你 Ray Phoenix 咧嗰啲反擊極都好快。哇！啱啱有一下 Ray Phoenix 一腳踢落阿 Kenny Omega 個頭嗰度，我睇到有啲眼頭頭添嘛！哎呀，令我諗起當年啊！叫啲觀眾打打氣先，準備出一啲 high five move 嘅、令我諗起當年啊，呢個 Owen Hart 啊，一個 Insecurity 踢落去啊 Shawn Michaels 個後腦嗰度嗰單嘢，你記唔記得？暈咗啊嘛 ，Shawn Michaels。係啊。嗱呢邊似乎又有嘢搞啦，應該嗱疑似咧。Ray Phoenix 想出一个 Hurricane Runner 啦，应该出唔出到咧？哇！呢、這个咩嚟噶？喂，大佬，咩嚟噶？要翻出嚟喎，呢个系。That was awesome. Fireman Carry， 想出啲咩？哦，呢个系，哇！似疑似系，系抛砖嚟噶，系抛砖嚟噶，呢个系。其实系可以，又 kick out 咗。依招好危险，但系 Kenny Omega 都有办法 kick out。头先。Top Row 嗰招我真係第一次見，大佬嗰下。佢
佢嗰下系前空翻，然之后一个 arm drag 将阿 Kenny Omega 摔咗落去，跟住再 fireman carry 变咗一个类似，等先。是啊，是一个 tombstone power driver 咁样嘅嘢嚟，跟住而家威呀，哇！一个 drop kick， 喂，而且我见到下面有张台喎，应该啲Alansa嘅台嚟。诶，系啊，嗰个台嚟噶，嗰个系，嗰个应该唔系Alansa台，应该系 timekeeper 嘅台嚟噶，嗰个应该。timekeeper 台，哦 ，yes， 系咯，我见佢哋头先系冇用咩时间 set up 啲台嘅，但系下边张台应该就系啲工作人员啦，或者 timekeeper 啊，或者啲 bell。即系哼 bell 嗰啲人嗰啲台咯，系啊，啊攞晒灯，唔用灯，唉，应该系爆台时间啦。睇下有冇，睇下有冇人要爆台啦。OK， 往往有阵时 set up 嗰个都未必系靓嗰个嚟嘅，睇下系点样回事先。OK， 睇下会唔会人撞板先。Ray Phoenix 翻上去 ring， 又系同啲观众互动下啦。通常啲 HiFi 选手都需要啲观众嘅支持。攞到個氣勢先得嘅，但佢應該又唔用 high five， 最嗰個意思係會用啲 power bomb 啊，啲摔技將阿 Kenny Omega 掟落去咧。疑似 power bomb， 疑似 power bomb， hold 住 hold 住，喂喂喂喂喂，死！我以為嗰下掟落去添，好危險啊！爭啲係 bad body drop 啊！哇，我叫啲下做升龍拳，類似係啊 European uppercut 嚟嘅，頭先嗰下係係啊。因为而家 Ray Phoenix 睇下想搞啲咩先，因为而家阿 Kenny Omega 挂立啊，挂咗佢个 top ten 不倒立，哎呀，整个旋风腿啊！我哋呢啲叫做即系 exactly， 旋风腿嘅中文系应该叫做前滚翻，喂，嗱，想即系个 cutter 俾人 hold 住，哇 ，Dragon Suplex，Slap Dragon Suplex， 系啊 ，Kenny Omega 嘅其中一招 signature， 系啊，快速嘅呢个 German， sorry 呢个 Dragon Suplex， 啊，非常之快。好快，你根本同埋佢个角度低咧，你想你想嚟一个后空滚嚟到去 reversal， 你都冇乜可能，因为佢角度太低，你根本避无可避。Kenny Omega，一不利二，再嚟多下，嚟多下，哎呀，头先本身啊 Kenny Omega。Kenny Omega 危險嘅，但係而家反而危險嘅 Ray Phoenix。嗱，而家我哋見到啊 Kenny Omega 揞住佢個 rib 嗰個位咧，其實佢有 broken ribs 嘅，其實佢 rib 傷嘅、嗯。第三下三連發啦，呢個 Dragon Suplex 啊，其實正常人受到呢啲招咧輸得噶。不過佢話 Kenny Omega 口水多，即刻撇。唔係啊，即係而家嘅選手咧嗰、那個。質素咧，比響以前當年嘅就真係，即係如果你話體能上咧係高好多。以前啲選手，你分分鐘你一兩個 Dragon Suplex 都俾人搞掂嘅，但係而家依個年代選手咧、哦啊、就真係完全同以前嗰個年代啲真係爭好遠。喂呀！哇！呢下嗱，你 Dragon Suplex 嗱，你 Dragon Suplex 整一個 Dragon Suplex， 但係呢個 Dragon Suplex 咧，跨騎騎咗咧，佢係喺。先自己一个后空翻跳咗落去阿 Kenny Omega 嘅后边，然后再嚟多下 German Suplex。你谂下佢个腰力系几咁犀利啊！阿 Phoenix 佢自己已经整咗个闷傻式嘅后空翻噶啦。不过哎呀，唔可以承继落去，因为好快又俾 Kenny Omega 啲手都阻。系啊 ，cut off 咗啊！哇 ，strong style 式嘅秘籍啊 ！Discus forearm， 哎呀！哎呀，啱啱依一下，阿 Phoenix 踢落去啊 ，Kenny Omega rib cage 位置嗰度啊，哎呀，可惜啊，就俾人哋一个 V check 噶，哦，嗱呢下大噶，呢下大嘢嚟噶，哇呢下又系啊，一下 J Jewel 一系，我 kick out 到喎，好危险噶，依一招 J Jewel spiking 嚟噶。会唔会谂住出 One Angel 咧？诶、哎，唔系、哦，出、哦、另外一个呢个系类似牛杀嘅一招招嚟嘅，亦都系破坏对手嗰个颈嗰个位置。哎呀，颈椎位置，诶、哎，系啦，开始预兆佢会出呢个 V Trigger。系啦，通常 Kenny Omega 都系以 V Trigger 嚟到去做，即系前戏。然之后再 set up 佢嗰招大招 One Wing Angel，
睇嚟都系要揾 Angel 赢噶啦，俾天定咁幻想啲。好啦，揾 Angel， 但系破到咧？哎哟，破到嚟一个 roll up 先，新 set 两下 kick out 到。喂，哇 ，free 出佢唔得，哎呀，接住会转到喎。嗱呢下就俾阿 Gandalf 解到啦 ，U E 出噶 ，V 出噶，耶，踢中，哦完啦，冇啦，中咗 V 出噶，我顶，哇，头落地啊大佬，完全你 catch 呢个 Vega 完全系冇任何保护，即系唔会话用手啊成啊，完全系睇到系即系头落地啊大佬，哎呀，你冇咁上一段练过条颈，你真系即刻断嘅呢条。Ray Phoenix 咧，佢啲招式最强嘅地方就系你永远估佢唔到啊！即系佢会前面有啲滚翻啊嘅一啲小动作，但系你最终佢究竟出啲乜嘢咧？你完全唔会知嘅，所以你睇嘅会觉得精彩，对住佢嘅你完全唔知道佢究竟会最后会上点，所以你系冇得防范啊！明唔明我意思啊？This point, who's going to get up first? Let me ask you this: who's going to win now, Jerry? Who do you think's going to win? I'm going to say this. 要做咩咧？就系睇下会唔会两个喺限定时间里边起到身。因为一般嚟讲咧，尾术就十秒啦。即系如果十秒两个都冇反应或者唔可以起身作赛咧，就会 double K 嘅。好，咁但系而家就 OK 啦，裁判冇数啦，应该就而家稍占上风嘅就系 Ray Phoenix 噶啦。出完头先嗰架 Hurricane 会做啲咩咧？喺场外又系一架手刀。系啊。嗱，你一下我一下啦，又系一啲互相，唔系喎 ，Candle Omega 出多招，下低嗱呢下就系台噶噃。如果冇系咪台嗰个位啊？嘅话，好似下低有一张台噶。咁啊，爆台时间正式倒数啦。大佬，小心啲啊，两个系咁手刀啊！呢边嗱呢个就系我讲嘅墨西哥式嘅手刀，就系正面劈，正面拍。Candle Omega 一个 trust kick。哦，唔通系谂住用 Dragon Suplex 落去呢个台度表？咦呀，呢啲好黄道式嘅，一啲摔落，喂唔系喎 ，One Wing Angel， 但系你唔系话 ，One Wing Angel 喎，喂得噶喎，佢试过用 One Wing Angel 将奥卡塔爆台噶，其实佢唔系冇经验喎做呢样，不过咧就唔会俾你做到嘅，边 A 边点都挣扎下嘅，一 Super Kick，Super Kick， 仲想搞啲咩咧？啲唔好拖太多时间啦 ，Phoenix。啊，做一啲，哎呦，哇，呢个系，即系直头系 DDT 再加呢个 Bing Buster 直落式咁样落去张台度。唔系，我依个会叫做 Spiking DDT 咯，依一个。真系哇！见到啊 ，Ray Phoenix 佢嗰个 landing 嗰个角度咧，系一字形咁样插落去嘅，好危险啊！依下，简直黐线呢下，简直黐线。而家连 Kenny Omega 都冇反应住喎，唔知系咪可能佢出嗰阵时候，其实自己都有少。即系食到落张台度。因为呢啲招数通常都揽炒嘅，揽炒成分好高嘅呢啲。哇！嗱，见到 Kenny 比较背脊已经割伤嘅，应该系俾啲可能木啊成日嗱，大家睇下佢左边嘅背脊嗰度咧，近住嗰、那个嗰、那个突出嚟嗰、那个骨位嗰度位。系啊，嗰、那个肌肉位我都我唔记得咗叫咩肌肉嗰度，但系 Ray Phoenix。佢都有反應啊，唔係完全 KO 啊，咁佢都冇事啊，但係佢都好難起身啊，啱你食咗一下咁鬼硬嘅，咁啊 ，Kenny Omega 都咩嘅，都打到咁耐，都諗住喺擂台上邊決一勝負噶啦，就諗住碌上去數秒贏嘅，始終都係叫做即係咩 event。头先阿 Kenny Omega 好似对住 referee 都有少少反应，即系耍手零头啊！唔好数，唔好数，我哋会翻入嚟咁样。Kenny Omega 阿济，好嚟一个2.5秒嘅 KO， 2.5啊，嗰个疑似2.9添啦，嗰个2.9。嗱，而家其实两边都唔快得嘅，因为你已经消耗咗太多体力啦，你又爆埋台，即系对于身体个伤。
你 Kenny Omega 唯一可以做，我覺得係即係用埋佢嘅大招去熱呢場比賽啦。應該 Phoenix 都冇乜得掙扎噶啦。其實呢一場比賽而家已經打咗23分鐘噶啦。係啊。而家就睇下阿 Kenny Omega 點樣 finish 佢啫。即係哇！呢個係 Richard 噶。冇啦 ，Phoenix 都軟曬噶啦，乾脆即係我哋叫做乾脆完結佢先。但係再嚟都行，即係呢度已經係睇得出高下立見噶啦。雖然都輸噶啦，但係希望 Phoenix 仲有少少生機啦。不過應該機會好微啊。Omega 依幾下咧，純粹係叫做確保阿 Ray Phoenix 當佢喂喲。我頭先想講，當阿 Kenny Omega 想出依個 One Man Angel 嘅時候，暴力反擊嘅咋，垂死掙扎。頭先啱啱，哇，仲要嚟多下 German， 同一時間嗰個背部連頸椎部應該話連續受兩下，一下 Richard 再加下 German Super， 哇！同埋你睇到嗰個 German Super， Kenny Omega 直接靠自己嘅力去用，完全。即係冇話靠咩彈跳力啊、輔助力啊。英文我哋呢啲叫 deadlift 啊。嗯。啊。睇過嘅朋友知道嚟緊會出現嘅就係又係一個 Richard 啦、啊，但係今次 PVP 成冇得走噶啦，完全食曬啊！根本你背對啊 Kenny Omega， 你根本睇唔到佢嘅來勢，你根本都唔知佢幾時嚟，你冇得走啊！完全挨打啦呢段時間。好啦，應該係終結噶啦。One Man Angel。直情要上去，你唔夠添喎，你仲要佢雪崩式超級版 ，Super Man Angel 唔通嚟到？等先 ，Ray Phoenix 所以有啲反應啊，誒恨啊 ，Kenny Omega 個頭，等先，佢想點先？哇！先嚟一下正面嘅拍心口先 ，Open hand check， 誒 Open hand slap 啊，等先，哎呀，但係啊 Kenny Omega 一個手刀還擊喎，逆水平。等先，系边个出到咧？两个企晒上去 top turn， 不过都，哎呀，等先，哇 ，Spanish flip， 哎呀，我系以为 Phoenix 赢呢下，咁你都赢唔到，你仲有冇反腐？唔好等啦，不过佢都冇体力啦，呀系，黐线嘅。哇！呢、這個 flying four arms 啊 ，running flying four arms，OK， 而家嚟到啊，誒，而家呢下應該係 muscle buster 啦，疑似係，但係出一招 ，Kenny Omega 捉住條繩喎 ，block 住，又係一下 uppercut 啦，星龍拳 ，pin uppercut， 啊，再嚟，啊，好 ，muscle buster， 喂，哇，大佬，嚟一個反鐵，又係一個 V trigger， 哦，一個 V trigger， two。O K， 嗰个位置都太近了，仲 K out 到，系其实可以垫绳系有机会 low big 出嚟。但系你晕到咁嘅地步，你分分钟可能连你自己嗰个 position 喺边度你都唔知啊。好啦 ，set one man， 仲系挣扎到喎吓 ，Ray Phoenix 真系好唔想输呢场比赛，虽然个个衰个手都唔想，但系佢系。比預期之內個掙扎力更加強。哇！做乜鬼？等先 ，Ray Phoenix， 哇！你自我引爆啊！呢下真係佢想出冇咯，一個 slingshot headbutt， 但係 One Angel， 啊 ，One Angel 搞掂 ，One，Two，Three， 搞掂 ，Three， 搞掂。哦，呢一場比賽打咗十，等先，唔係26分鐘啊 ，OK。26分鐘半，一場精彩的 North East Wrestling 的 main event。 剛才最尾那一下 Ray Phoenix 他想出這個 slingshot 的 headbutt， 但是之前呢 Ray Phoenix 已經出了大約好像三下，已經是全部中了 Kenny Omega 已經是完全看得穿了 Ray Phoenix 舉動作呢，跟住臨危關頭一個 free trigger 嚟，一個 reversal， 加多一個 one wing angel。Ray Phoenix 一下冇得走，冇佢走唔得啦，依家。而
即而家就睇就佢哋兩兄弟啦，即係 Ray Phoenix 啊、Pentagon Jr. 啊，其實以佢哋個風格咧，即係喺美國呢邊其實係絕對揾到食噶啦。你諗下佢哋兩個都分別對過啊 Kenny Omega， 咁啊之前亦都對過 Young Bucks 啊或者其他啲Indie 嘅明星啊，即係你見到佢哋喺墨西哥選手嗰個層面度，以前我哋就成日覺得就係、是、即墨西哥可能就係得啲花巧嘢啊，華而不實啊，或者可能他們只是夾翻自己啲人打就好好睇，但可能夾其他人就唔得。但其實你睇翻佢哋兩個已經係冇問題噶，即係你吞到係即所有啲美食啊食啊都咁。唯獨是我比較期盼佢哋兩兄弟就係可以喺之後啦，我唔知道西日本又點都即係試下可唔可以去下亞洲，即係日本嗰邊再帶一帶佢哋呢個人氣去日本嗰度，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哋喺呢度都吃得開，其實我覺得日本嗰邊可能都會中意，即希望即係日本你如果睇到，不如請下。但係而家佢哋兩個嗰個情況都好奇怪，因為佢哋兩兄弟咧之前係喺 Triple A 噶嘛，而你新日本咧就同 CMLL 合作嘅。不過咧，但係佢有打 CML 喎，而家又係。係啊，依、這、一個就係奇怪，即係依一個以前係唔會發生嘅，係冇可能發生嘅。即系以前分党分派分得好严重，佢两间团体打咗仗，打咗差不多二十年咁啊，但系而家竟然系可以去到一个地步，系啲选手大家共用，仲要系好搞笑就系、是、琴晚阿 Ray Phoenix 嗰场佢输嘅，好似系佢可以系输嘅，响CML 嗰度好搞笑嘅。咦喂 ，Johnny， 喂，我喺度，听唔听到、oh, ？OK， 听到 ，OK， 系、yeah. 有少窒啫，头先系 ，OK， 先啊，有听紧啊 ，Kenny Omega 系 closing 啦，应该最尾都系。啊！即系做个完结噶啦，系啊，等先啊，呢一度 OK， 好啦，咁啊，依一场就我哋啊第一次啊，我哋啊报完噶啦 ，OK， 即系依一场对你嚟讲啊，嗰个观后感系点样样咧？都相当高水准，我知，即系始终虽然佢系唯独是系比较，如果第一次睇嘅，可能觉得啲长。拍攝啊，啲燈光可能差啲咯，因為你始終佢又唔係專業嘅，同埋有幾個位，我覺得其實如果佢哋呢啲想播片出嚟嘅話咧，俾多少少一啲重播俾啲觀眾睇會好啲，即係尤其是有幾個嗰啲 high spot， 譬如爆台嗰下，或者啲場外嘅 power bomb 啊，或者佢有幾下嗰啲，尤其是佢哋兩個打得咁快咧，佢哋有啲招搏招之間，如果可以俾少少一啲重播。啲網上睇嗰啲觀眾會好啲，不過都明白嘅，因為佢哋始終啲製作係成本比較低，你仲要佢有重播咧，佢就變咗冇咗嗰種現場嗰種感覺，就好電視。但係而家其實 Indie 有啲都做到嘅，譬如你Define Wrestling 啊，或者MLW 啊嗰啲，其實佢都差唔多電視咁嘅水準。唔係因為 MLW 佢哋有電視噶嘛，佢哋有全國電視噶嘛，而家係。系嘛？吓，佢哋有全国电视噶。虽然个电视台嗰、那个规模都唔系话大，甚至乎譬如头先提到 Smash Wrestling， 佢哋有啲有啲 show， 有啲节目，佢哋都可以做到。即系譬如好似头先你话斋Replay 啊嗰啲咁样，嗰啲其实要好花时间嚟到去做后期嘅制作嘅。而嗰啲制作咧，你分分钟讲紧系要好多个 hours 噶，你随时可能你有机会，如果你真系要做得靓靓仔仔嘅话咧，可能你净系一场比赛啫，净系讲紧可能maybe 12个钟头嘅 work 噶，嗰度已经系吓。咁系。
啊，即系无论系一啲视像嘅比赛又好，又或者系好似我哋呢啲网台节目都好啦，后期制作咧系花好长时间嘅，系啊，吓咁啊，所以即系我自己睇一场系又系 great match 嚟嘅，一场又系佢好多啲招式，尤其是系阿 Ray Phoenix 嗰啲招式咧系好突如其来，你系估唔到佢啲招式系到最后系会出边一啲招出嚟嘅。相反 ，Kenny Omega 可能会有少少，即系可能睇惯咗 Kenny Omega 咯。我哋个情况系咁，但系就都非常好睇嘅，系一场26分钟好充满 action pack 嘅一场比赛。所以如果大家系有兴趣想再翻兜睇过，系听埋人哋嘅旁述嘅话，可以去尝试自己有得闲再开嚟睇下咯。我觉得呢一场系有回味价值嘅，我觉得系。诶，但我哋今次呢个旁述会唔会？如果佢哋要重温，会唔会净系上呢度，定系会 YouTube 都有得睇啊？点样样啊？你话？因为而家呢个 Facebook Live 好似有时限噶，唔知啊。我唔知道有冇时限喎，呢一个我要 double check。系啊，因为如果啲。因为可能我哋之后会唔会，我哋有录低嘅话，可能掉翻上 YouTube 俾啲听众听住嚟睇，睇住嚟听。系咯，可以开住嚟听，跟住一边听一边睇咁样样咯。我有留底嘅呢一个，我会睇下前睇下订上去YouTube 嗰度，咁啊睇下点样样啦。希望唔会俾人搞啦，希望帮我哋宣传，因为纯粹咁啊。今日就做住呢度先啦，我哋嘅第一次啊。OK。Okay. 感觉上算良好，但是我们都想再做多少少，起码建立下自己的经验先。Okay, so far 我自己做下去都挺舒服的，相比起上两个礼拜自己一个人做的，完全的感觉差很远。Okay, 看看我们下一场，我们下个礼拜我们就好不好？好啊，好啊。Okay, 我们看看下个礼拜我们讲哪一场，我是 Eric。我是 Johnny， 你哋收听同收睇嘅系《摔角时报》，下次再见，系咁，拜拜。拜拜。